Hello，大家好，我係社工媽媽阿敏。咁呢，我就一路講一路等大家入嚟啦，咁就費事等得太耐啦。要睇呢段片嘅時候，咁今日如果大家有留意到呢，我就喺Facebook 嗰度分享咗我同天仔啦、同海龜老師啦，就開咗一個會。咁呢，我哋就開始決定開始一個叫做原點學園嘅共學嘅團體，即係開始做呢件事啦。咁我今日喺 Facebook 嗰度都有分享到啦。其實係天仔退咗學之後呢，佢係1月29號退學嘅。咁暫時退咗學一個半月多啲啦。Hello Rachel。咁喺呢個半月裏面呢，就曾經有一個網友呢，佢就send 信息俾我，就問我而家天仔退咗學啦，會唔會可以社工媽媽你搞一個共學團，自主教育嘅共學團啊咁樣。咁而呢個網友呢，其實喺2018年，即係7年前，咁佢就去 join 咗我當時一個講 homeschool 嘅分享會啦，所以都好多年前認識咗嘅。咁佢再咁樣去喺呢個時間去邀請我嘅時候呢，就會令到我去突然間諗翻 Hello Connie， 好多謝大家嚟到聽呢個直播啦。咁佢就提醒翻我，喚醒翻我，其實喺社工爸爸阿昌佢仲喺度嘅時候，天仔細個啲，即係約莫5、6、7歲、8歲呢啲時間，其實我同阿昌成日都會有一個夢想，係希望可以搞一個自主學習嘅群體，讓啲小朋友可以嚟一齊。Hello 阮姑娘，我個好友。咁就好想係搞一個咁樣嘅團體啦，即係可以。因為嗰陣時成日都會覺得好似淨係得我仔可以有咁好嘅教育環境，我哋好想其他小朋友都會有機會一齊去經歷咁樣咯。Hello 嘉怡。咁所以嗰陣時就同阿昌成日都發夢啦，兩個一齊去夢想，希望可以搞到一樣咁嘅嘢，可以同一班嘅青少年同埋我仔一齊。Hello Sarah。去做一件咁嘅事，咁但係我同阿昌嗰陣時有好多嘅經濟嘅重擔啦，同埋好多嘢要兼顧啦，所以喺佢死之前、病之前，我哋都冇做到呢件事。Hello Miu。咁所以當呢個家長阿希婷啦，佢叫做阿希婷問我嘅時候，Hello Kylie， 係咪 Kylie？咁當阿希婷問我嘅時候，就突然間咁多年嘅畫面，唰一聲咁樣出現翻，係喎，我同阿昌以前天仔細個嘅時候，我哋想搞一樣咁嘅嘢喎。Hello Cindy，Hello Abby。咁咧所以就希婷就幫我手喚醒翻我同阿昌曾經有過嘅夢想。咁當我同阿天仔分享呢樣嘢嘅時候咧，我就問佢阿希婷咁樣邀請喎，咁你有冇興趣一齊去搞一個咁樣嘅共學團體啊？咁樣咁阿天仔話有啊，有興趣。咁佢話佢好想試下做一個創辦人。因為天仔嗰個思維同埋佢嘅心智係想做一啲做生意啦，做一啲決策性嘅嘢啦。咁加埋金融上邊嘅嘢啦，投資股票嗰啲，暫時佢想做嘅嘢係呢啲啦，同埋寫 program 啦。咁 Hello Fanny Wong。咁所以天仔話我想試下做呢件事，去做創辦人。咁話說天仔大概7歲嘅時候，有一次同我去行公園散步呢，佢嗰陣時同我講呢，不過佢而家唔記得㗎啦，我同佢講翻。咁佢當時同我講話，佢希望將來可以做入政府，做關於教育方面嘅工作。
即係佢希望可以改變香港嘅教育制度。咁當時佢得7歲啦，我就問佢啊，如果你真係入咗政府，你喺一個決策嘅位置，你想點樣改變香港嘅教育制度啊？咁跟住天仔當時就答我，佢話我希望將啲小息全部延長。雖然佢當時冇返過主流學校，不過佢聽我講，同埋我同阿昌成日帶佢入學校做嘢，佢會知道學校係有打鐘、有小息、有上堂咁樣啦。咁佢當時就同我講，佢希望可以讓小朋友喺學校嘅時候咧，可以多啲嘅，即係小息延長到2個鐘一節嘅小息啦。咁同埋係好多嘅遊戲時間啦，上堂嘅時間坐喺度時間會減少啦，同埋有好多嘅活動去令到小朋友去學嘢。佢當時答咗我呢啲嘢咯。Hello， 玲玲，好，我會加油嘅。咁係啦，咁天仔去到而家呢一刻，竟然我哋就係呢個 timing 就去完成。課我嚟講，去完成我同阿昌曾經想一齊做嘅事。課天仔嚟講，佢7歲唔記得曾經講過佢有一日要入政府改變香港嘅教育制度，佢亦都唔記得。不過喺呢一刻，佢就想一齊去創辦呢個嘅自主共學嘅團體。咁另外就係海龜啦，海龜咧其實係一個我好欣賞嘅老師嚟嘅。咁我咁多年喺學校中小學工作，喺社福界工作，其實遇過好多唔同嘅老師。咁海龜係對我嚟講係一個百年難得一見嘅好老師嚟嘅。對我嚟講，咁首先佢好有心，係啊，好有心，同埋佢好 smart， 佢腦筋好好，加上佢係資優啦，係啊，咁所以同佢溝通起上嚟咧，所有嘢都係簡單快捷，好容易就可以溝通到、解決到我哋要解決嘅嘢，同埋我哋要商量嘅嘢。咁同埋咧，海龜喺硬件佢係一個好 smart 嘅老師啦，即係佢資優噶啦。咁另外就係佢有教學經驗啦，佢同埋佢有喺軟件上邊佢有好多嘅經歷，佢係好適合做青少年工作嘅。咁佢因為佢資優，所以佢好唔滿意教育制度啦，即係喺主流學校嘅時候，咁就成日都會提出好多問題，同埋即係去反對一啲學校嘅一啲嘅制度，咁所以佢都會變成係被學校老師比較針對嘅。咁然後佢就發生好多嘢啦，學壞咗啦，吸毒啦，咁然後就入咗正生書院6年。咁佢話佢頭5年咧，其實都係冇即係都係喺度 hea 啊咁樣嘅。咁跟住去到某年某月某日咧，即係如果我冇記錯係5年之後咧，咁佢就突然間有一日佢覺得哇，真係好多老師都做得唔好啊，喺佢眼中。咁佢作為一個學生好多嘅經歷，咁佢突然間有一日就覺得我要去做一個好嘅老師，我要去即係改變而家嘅教育方法。咁所以咧就Hello Tef。咁咧就阿海龜老師就就係咁樣，佢就決定要讀返書啦。即係本身佢一直都係好 hea 咁樣嘅，咁佢就用1-2年時間就考返 DSE 啦。咁佢一路讀上去，跟住 degree 畢業。咁佢而家仍然係好希望可以做一個好嘅老師。咁佢喺天仔呢段時間做佢嘅 mentor 啦，1個禮拜會見佢1次啦。咁一直都我好欣賞佢由自然學校開始幫天仔一啲嘢，去關心佢，到而家去建立天仔好多嘅嘢。我好欣賞呢個老師。咁我哋嘅心智同價值觀係好相近，同埋亦都係好，我覺得佢真係一個我好欣賞嘅老師，所以我就邀請佢會唔會一齊去創辦呢件事。咁到最後就出現咗呢樣嘢，我哋今日一齊去創作咗，即係亦都有問過 AI 嘅意見。阿天仔而家用 AI 係好叻嘅，咁問咗 AI 嘅意見，咁就創作咗原點學園呢個嘅名字啦。係啦，英文叫日後先至再講多少少啦。係啦，咁關於原點學園嘅嘢就分享到呢度。咁我都已經短2-3個鐘已經收到好多 WhatsApp。Hello Empty。咁收到好多 WhatsApp 咧，我暫時都好難逐個覆嘅。
咁咧就慢慢再去覆大家嘅 WhatsApp 啦，同埋係會開個群組可能一齊去溝通一啲嘢咁樣咯。咁一步一步就會大家就會知道㗎啦。好，咁啊去返今晚嘅分享啦。即係如果你哋有留意我嘅 post，VY，hello， 多謝。咁咧就因為其實今日係我同阿昌嘅結婚18週年啦，係啦。Hello 文文，咁介紹下清楚係介紹啲咩啊？你再講下。咁係啦，今日本身係我哋結婚18年嘅日子啦。18年前嘅4月8號，其實嗰日係復活節嚟嘅。就係我同阿昌結婚啦，2007年。咁去到呢啲日子呢，其實係好難過嘅情緒。咁所以我就諗咗個方法幫自己啦，就係做直播啦，做啲有意義同埋有價值嘅嘢，會 side track 到我，令到我啲情緒可以冇咁辛苦嘅。咁所以多謝而家有61位嘅網友喺度陪伴住我去聽我嘅分享啦。我希望今晚我嘅分享對大家有價值，同埋係有貢獻。始終無論阿昌肯喺我身邊都好，即係我都會係覺得要燃燒自己，貢獻其他人。係啊，咁多謝你啊 Sarah， 多謝你嘅欣賞。係咁，我哋真係好有心嘅，我都好謙虛咁樣去承認，我哋真係好有心嘅人嚟嘅。係啦，咁關於有冇 SEN 教學經驗啊？我就20幾年都係做 SEN 嘅學生嘅。咁海歸喺自然學校或者喺佢教學工作上邊都會有接觸到嘅。不過我今晚主要係講翻我分享嘅嘢，就係我今晚主要係分享 Hello Jojo， 主要分享翻呢，即係因為睇咗嗰套劇啦，即係嗰個主角係一個13歲嘅青年人殺咗一個女同學啦。咁睇咗4集呢套劇完咗之後呢，其實令到我好大嘅感觸，好想分享下，因為咁啱我仔亦都係13歲，同個劇裡面嘅主角係一模一樣。咁我想分享下點解我同天仔個關係會咁好，同埋基本上佢冇出現過嗰啲所謂 Form 2最容易出現嘅嗰個反叛期啊，或唔溝通啊，或者係好冇禮貌啊，即係大家整體嘅印象對於青春期反叛嘅時候，反叛期都係會有呢啲嘅舉動。但係喺天仔同我嘅關係裡面咧，就冇咁樣嘅情況。我哋佢仍然會係講媽媽係佢最好嘅朋友啦，我哋仍然係會傾好多偈啦，會係好開心啦，一齊生活啦，一齊食嘢啊，一齊去度過唔同嘅階段啊。咁我好想分享其實我係做咗啲乜嘢，所以天仔同我個關係，或者同阿昌死之前佢哋兩父子嘅關係都咁好呢。咁希望我分享嘅可以帶到一啲價值俾大家，一啲參考。咁係啊，嘉怡好難得㗎，即係我都真係好珍惜同我仔之間嘅關係，同埋好珍惜有呢個仔咯，好珍惜做媽媽嘅身份。咁阿嘉怡講嘅嘢好難得，就帶出我第一個嘅重點，就係我為到可以成為一個媽媽係好感恩嘅。由驗孕嗰一刻知道有佢，至到而家佢13歲幾，我每一日都係好感恩我有咁樣嘅福分可以成為一個媽媽咯。我好珍惜呢個位置，即係好珍惜做媽媽呢個崗位，呢個角色。咁呢樣係我相信係第一樣令到我同個仔嘅關係好好，因為我好感恩、好重視我作為一個媽媽，我好睇重作為一個媽媽嗰個角色，我覺得好感恩、好珍惜
呢個嘅機會可以做一個媽媽咯。呢個係第一樣嘢。因為由於我好感恩呢個身份，我好感恩有個仔呢，所以其實就會帶動咗個關係會係正向同埋好咯。呢個第一樣嘢，感恩。Mabel，hello， 我會加油嘅。咁第二樣嘢呢，就係我哋由細到大，即係我加埋阿昌啦。我哋喺阿天仔由細到大呢，我哋成日都攬佢嘅。佢細啲嗰陣時，一日可能攬100幾200次都有㗎，真係。係啊，成日攬佢啦，錫佢啦。好多好多呢啲嘅身體上邊嘅表達愛咯。呢樣係第二樣，係由細到大俾佢好多好多擁抱，好多好多錫佢塊面啊，錫佢頭髮啊咁樣咯。咁呢樣係第二樣，擁抱同埋錫佢嗰個表達愛。第三樣呢，就係頭先講身體啦，即係擁抱同埋錫佢啦。第三樣就係我哋個口成日都講好愛佢咯，講好多好多㗎，日日都講好多次。even 到依家呢，我都日日同佢講好多次，我好愛你，媽媽真係好愛你。阿昌以前仲在世嘅時候，都會成日同天仔講呢樣嘢，咁成日都講好多好多好愛佢。你好寶貴啊！天仔你好寶貴，你係爸爸媽媽個寶貝。我哋有你，我哋好開心。我哋有你，我哋好感恩。我哋有你，我哋覺得係好幸福。係咯，我哋成日都會同天仔講呢啲説話啦。阿昌都講好多嘅。係啊，雖然佢係一個男人啦，即係好多傳統嘅男人都唔會講呢啲説話，但係阿昌都會講好多嘅。係啊。Rachel 話小朋友5歲半要好好向我取經。多謝，希望可以互相都可以鼓勵到大家做得更加好。喵撈，你而家都有，係非常好啊，繼續做啊。嘉怡話好 sweet， 好感恩，係啊。咁係啊，我都成日覺得喺同個仔嘅關係裏面有好多好 sweet 好甜蜜嘅時刻咯。咁今晚都講唔晒啦，但係如果你哋平時有 follow 開我寫啲嘢，你哋就都會睇到有好多好甜蜜嘅時間咯，同天仔係啦。咁第三樣即係講好多我愛你啦。咁第四樣呢，係會喺佢做錯嘢嘅時候啦，即係喺佢做錯嘢嘅時候。不過天仔其實都係一個好合理嘅人嚟嘅，佢做嘅嘢都好合理，同埋好明事理嘅，好細個已經係，同埋佢因為喺一個好多嘅愛、好多嘅擁抱嘅情況底下成長嘅小朋友啦，咁所以呢，佢係個人好 calm 好平靜嘅，由細到大都係。就算佢有唔開心啊、有情緒嘅時候呢，佢都好快就會冇嘢噶啦，即係佢好快會消化咗嘅。咁呢，但係佢都會有陣時有啲嘢做得唔好噶嘛。咁Sandy，hello， 肯講出口真係好難得。係咯，應該係啊，因為我細個冇乜聽過呢啲説話，冇聽過。但係其實如果我哋知道重要呢，其實講出嚟又好容易咯。你而家叫我每日唔講或者講少啲，我反而覺得好難。係啊，咁講到邊呢？講到係啦，天仔都有做錯嘢嘅時候啦，不過係一啲好普通嘅嘢，即係譬如倒瀉嘢啊，或者應承咗某個時間去沖涼未去啊，咁樣即係有拖延啊，呢啲好少嘅事情嚟。咁譬如佢倒瀉嘢嘅時候呢，我同阿昌個反應係會點樣嘅呢？就係同佢講話唔緊要，我哋一齊抹返啦咁樣咯。多數都會係咁樣，但係我有陣時情緒唔好嘅時候都會掹陣嘅。咁但係我都會盡量，我同阿昌都會係即係喺佢做得唔好嘅時間，盡量會同佢講呢啲説話咯。我哋一齊抹返啦。Hello Natalie， 多謝你 Rachel， 多謝你嘅 support 啊。咁所以咧就天仔喺做錯嘢嘅時候咧，佢會經驗咗一種咧，爸爸媽媽都係會同佢一齊去處理返好啊，同埋唔驚㗎做錯嘢咁樣咯。咁呢個都係第四樣，我覺得係第四定第五啊，都係好重要嘅嘢，去令到我哋關係好好。佢喺我哋面前唔怕錯咯。咁後尾佢好細，佢3、4歲開始，佢已經
當我倒瀉嘢啦，因為我好論盡嘢，即係好容易倒瀉嘢同埋打爛嘢嘅。咁當我倒瀉嘢話打爛嘢嘅時候咧，天仔咧就將我哋平時同佢講啲嘢咧，佢就會講翻出嚟啦。佢就會話媽媽，即係我倒瀉嘢嘅時候，反而我自己好掹整嘅，即係因為我會怪自己論盡嘅，因為我真係倒瀉嘢同埋打爛嘢嘅頻率都好高嘅。咁咧，我會掹整自己啦。咁跟住天仔咧，好細個3、4歲已經識得走過嚟拍一拍我，跟住話媽媽唔緊要啦，我哋一齊抹翻啦咁樣。最緊要你冇事咁樣，因為阿昌成日講呢句嘅，即係我次次打爛嘢，佢都係第一句問我有冇事，最緊要我冇事。咁啊，天仔就 copy 晒呢啲嘅態度同埋説話。咁所以咧，佢能夠面對錯。喺爸爸媽媽面前做錯係有一份安全感咧，我覺得都係對我哋個親子關係好重要咯。Hello Abby， 多謝你支持我。係啊，Sandy 係啊，呢個係真係好 positive 嘅教育，係我同阿昌細個嘅時候冇經歷過嘅，我哋真係之後去學習嘅。同埋第6樣啦，我係咪第6樣？我當第6樣啦。第6樣就係要去好警惕自己細個時候經歷咗嘅嘢，而嗰啲嘢係唔好嘅咧，就唔好照板即係照板煮碗咁樣去用喺天仔嘅身上咯。咁尤其是譬如我哋細個係打大㗎啦，同埋係好多負面嘅説話底下成長啦。咁好多嘅唔接納底下成長，咁我哋會好 aware， 好注意自己咧，係唔好重複呢啲細個嘅自己嘅經歷，唔好嘅經歷喺天仔身上。所以我同阿昌係好小心自己嘅行為同埋我哋嘅説話係有冇影響住受住自己細個嘅經歷咧，係影響住天仔咁樣嘅。咁 so far 咧，我都好欣賞阿昌同埋我自己，我哋喺呢啲方面係做得好好，因為我哋真係好警惕，唔會 copy 我哋細個一啲唔好嘅經歷放咗喺天仔身上。咁而我做好多年家長工作，其實有陣時真係好心痛，見到啲家長會將佢細個嘅經歷咧照板煮碗咁樣，係唔好嘅嘢咧係擺咗，即係重複咗發生喺佢自己嘅仔女身上。咁呢樣係好心痛嘅。咁所以喺度我都好想分享同埋鼓勵大家，自己細個經歷過一啲唔好嘅對待，即係要好刻意、好努力咁樣，唔好重複照板煮碗咁樣擺咗喺我哋仔女身上咯。係啊 Sarah， 身教係真係好重要。即係如果華德福教育講7歲前嘅小朋友咧，其實佢望住啲乜嘢，佢就會係學啲乜嘢咯。即係就算你言語冇教咧，其實而家嘅天仔咧，好多嘅嘢咧係我同阿昌冇用言語教佢嘅。佢係真係喺我哋身上嗰度學翻嚟。咁 Mabel 講咗一樣好重要嘅嘢，佢話天仔好乖咁樣咯。咁我好多謝 Mabel， 其實讚賞阿天仔係咪？咁但係其實咧對我嚟講咧，我除非我同天仔玩咯，即係佢而家大個咗，哎呀好乖啊你咁樣，即係除非係玩咯，係講笑咯。但係其實我同阿昌好少用乖呢個字去描述天仔嘅。點解呢？因為其實我同阿昌咧都係一個好乖嘅人嚟嘅細個，但係我唔知大家有冇study 過一啲嘅資訊。其實乖嘅小朋友咧係好慘嘅，係啊，因為佢會冇咗自己，佢會不斷去委屈自己去做一啲嘢，係去滿足身邊嘅大人。其實到最尾係冇咗自己，同埋自己會承受好多嘅痛苦咯。咁我嘅童年，我係比起阿昌更加乖嘅，阿昌都好乖，咁我係更加乖嘅。咁所以咧，其實我自己係受咗好多苦嘅，係乖嘅裏面，係要到阿昌死咗之後，我先至開始學識好好愛錫自己同埋照顧自己。係啊，因為以前嘅成長裏面，乖呢樣嘢係令到我受咗好多苦咯。係啊，所以我同阿昌唔會期望天仔做一個乖嘅人，我哋會期望佢做一個善良好人，但係又平衡到做翻自己咁樣咯。所以我同阿昌好少用乖呢個字去描述佢嘅。但係咧我哋會用一啲譬如
爸爸媽媽好欣賞你對人咁善良，爸爸媽媽好欣賞你好愛錫我哋，好愛錫家人。爸爸媽媽好欣賞你負責任，爸爸媽媽好欣賞你對待其他被忽略嘅小朋友，你會有一份關懷，即係我哋會欣賞呢啲嘢咯。又或者佢個思維係好好嘅，佢好細個已經思維係好出色嘅，咁我哋都會欣賞佢嘅思維，即係讚佢個腦袋，你嘅思考能力好好啊，即係都會讚呢啲嘢。咁但係乖呢樣嘢呢，我哋比較少。咁Mabel 帶出咗呢樣嘢呢，其實呢樣嘢都係我諗都係第7樣啦，即係令到我哋嘅關係好好，就係因為我哋個目標，我哋個 focus 唔係擺喺天仔要做一個合乎大人、合乎我哋爸爸媽媽心意嘅人啦，即係佢喺我哋面前個目標唔係要乖咯，佢喺我哋面前嘅目標係我哋係好想佢做返自己，同埋我哋一家人係彼此相愛、彼此尊重，所有嘢我哋可以有商有量咁樣去經營呢個屋企，即係反而係呢啲先至係最重要嘅咁樣，我哋一路都係咁樣去教佢嘅。咁跟住第8樣係咪啊？第8樣呢，我哋喺佢好細個開始已經有家庭會議。咁我哋會定時呢就會開會嘅，係啦。嘉怡都明白係咪啊？嘉怡佢留言就話佢都係乖細路，好多嘢唔識表達，係啊，即係因為忙於去滿足其他人嘅要求同埋佢哋嘅期望，會冇咗自己咯，係啊，會不斷去委屈自己同埋忽略自己嘅需要咯，係啊，大力摁頭呢個 term 好正喎，大力摁頭岌頭係咪啊？真係 OK 係啦。咁跟住講到邊啊？第8樣係啦，家庭會議。咁我哋屋企係重視平等同埋民主呢樣嘢嘅，即係所以咧我大概天仔應該6歲到7歲到，我哋開始有家庭會議呢樣嘢，我哋就會喺家庭會議嗰度咧去傾一啲大家即係各自想傾嘅嘢咁樣咯。咁例如天仔可能嗰期想買某樣玩具咁樣啦，咁我哋就喺家庭會議嗰度傾啦。又或者咧有陣時去傾一啲去邊度食嘢啊，呢啲咁細嘅嘢呢，我哋都會去喺家庭會議嗰度傾，就每個人都會表達自己嘅意見咯。咁當然有啲位始終都係爸爸媽媽做翻一個最後嘅決定嘅。咁但係我同阿昌就好努力去經營同埋建立我哋屋企入邊係有民主呢樣嘢咯。咁係啦，咁因為小朋友喺社會裏面呢係比較，譬如喺主流學校啦，或者喺而家社會裏面啦，係比較冇乜機會去經歷民主呢樣嘢嘅，平等呢樣嘢。咁所以呢，我同阿昌呢就好想我哋嘅家庭有民主呢個氣氛，平等呢個氣氛。所以天仔好細個開始，佢已經係有發言權同埋係有權利去一齊做決定咁樣咯。呢個第8樣嘢。Hello，Corina 係咪啊？多謝阿敏嘅分享，要多多學習，唔好客氣。希望我嘅分享對你哋有價值。咁第9樣呢，就係我覺得係要知道自己唔係完美咯。係啦，咁雖然我好多謝好多網友而家留言啦，或者好多時喺我 Facebook post 留言，或者private message 我嘅時候呢，其實都即係話向我學好多嘢啊。咁當然我有個仔13歲，同埋我做咗20幾年嘅喺社福界做咗青少年工作咁多年，係的確有一定嘅經驗嘅。係啊，我如果唔計入班教成長課嗰啲呢，我近距離開組同埋 one on one 嘅學生呢，其實係超過3000個嘅，即係呢20零年裏面超過3000幾個嘅近距離工作嘅學生咯。唔計入班大班教嗰啲咯，咁所以其實我真係見好多學生有好多嘅經驗嘅。咁但係我想講一樣嘢就係，縱然我係咁多經驗，同埋我本身係社工，同埋我有個仔係即係養育咗咁多年，但係我想講一樣嘢，我到今時今日仍然係覺得我好多嘢都仲係唔識咯。
同埋有好多嘢都仲係要改善咯。係啦，所以我覺得呢樣係第9樣係咪啊？應該係第9樣，我唔記得 mark 低添。係啦，應該第9樣，就係我覺得如果父母自己本身成日都會反思自己做得好唔好，成日都會睇到自己嘅不足，其實係會對個親子關係係勁有幫助。即係因為你係不斷肯反省同埋檢討自己呢，其實你就會改善啦。首先喺養育小朋友嘅技巧上邊，另外就係個小朋友會個仔女會見到你嗰份謙虛，即係佢會見到你唔係高高在上，你會願意去反省、去調教你對佢嘅態度同埋手法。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對親子關係非常之重要嘅。係啊，反思我經常都會反省自己對天仔嘅一啲行為啊，或者説話啊，或者態度啊，係有冇嘢要去做得好啲，要去改善。我成日都會諗呢樣嘢，同埋我本身我諗除咗教仔或者教學生之外，我本身都係一個好中意反省嘅人嚟嘅。即係成日會反思，有啲好中意進步，好中意做得更加好。我個性格係咁樣，所以我成日都會諗點樣可以做得好啲呢？除咗工作，其實喺教仔上面我就會成日咁諗。同埋嗰陣時同阿昌嘅婚姻裏面，我都會好多時都會諗下自己有啲咩做得唔夠好咯，要改善咯。咁但係始終都改得唔夠咯。係啊，咁喺阿昌死之前，我覺得我都係仲係有好多嘢係做得唔好啊，作為一個太太。咁但係而家做媽媽，我都會即係吸收呢個教訓，我要做得更加好咯。我都會咁樣去同自己講，成日都去反省咯。呢樣第9樣。Natalie，你覺得我瘦咗啊？應該係啩，因為我都 keep 住有食，即係體重管理啦，即係要控制食嘅嘢啦，同埋做運動咯。係啊，咁因為為咗天仔，我真係要我個口號嘛。你哋有冇留意啊？為咗天仔 keep 好個身體。係啊，因為如果我都有事，佢就好慘噶啦。而家係啊，咁係啊，Juliet 係專登減肥啊，唔係好似啊。係啊，我呢1年係減咗接近20磅噶啦。咁都未達到醫生俾我，因為我個體檢報告顯示啲指數唔 OK 啦，即係啦，咁所以就根據醫生嘅指示減咗2/3，仲要減多10磅嘅。咁但係我所有指數咧，驗血報告嗰啲咧，各樣已經係去返正常啦。咁所以我都好感恩。咁我希望繼續送一個健康嘅媽媽俾我個仔咯。係啊，因為佢好想我健康。Kylie 問我今晚有冇時間跑步？我最近咧跑傷咗隻腳，所以我淨係散步。我頭先散完步翻嚟先開直播嘅。基本上風雨不改嘅，我落雨都照去運動場有蓋嘅地方行咯。咁係啊 Candy 係啊，更加健康 keep 好個身體啊！真係，如果你哋諗下，如果你而家連我都有事或者有病死咗，其實天仔就會好慘咯。所以大家各位媽媽，我見呢度都主要係媽媽啦，即係大家一定要做運動 OK。就算你出唔到去做運動，你都要開個電視，跟住啲影片做20分鐘都好咯。即係真係要有返一個做運動嘅習慣，好緊要。同埋盡量食少啲粥粉麵飯澱粉嘅嘢，食多啲蛋白質豐富嘅嘢咯。好 Gloria 話保重啊，減肥都要保持健康。OK 啊，我唔係嗰隻點講呢？我唔係嗰啲地獄式減肥嗰啲，唔係。我食好多有營養嘅嘢㗎，譬如枝豆啊、邊豆啊、三文魚啊、牛扒啊、雞肉啊、蔬菜啊、生果，我食好多豆漿啊、乳酪啊呢啲，係咯，我食啲嘢係擺得入口嗰啲，盡量係一啲好嘅嘢咁樣嘅。口號好正啊 Sarah， 係啊。Gloria 想參加共學團，希望遲啲可以見。好，等我再整理下，即係再覆大家，可能開個 WhatsApp group 咁樣咯。好，咁跟住去到第10樣啦。第10樣咧，點樣可以親子關係好呢？好似冇直接關係，但係我想講嘅呢，就係夫婦之間嘅關係要好有愛咯。咁我覺得我同阿昌，雖然阿昌而家死咗啦，死咗差唔多3年，但係我同阿昌嗰個好好嗰個關係呢，其實對同天仔親子嘅關係都係好有幫助，因為爸爸媽媽係 BB 出世之後一路成長裏面第一
個人，即係第一二個人，係令到佢去學習點樣同人相處，點樣去對待其他人。佢嘅眼，即係由佢出世成為呢個世界嘅一份子嘅時候，佢透過佢嘅眼睛見到爸爸媽媽嘅相處，就係佢第一二個嘅喺佢人生裏面排第一二嘅榜樣，去學習點樣同對待其他人，同埋點樣去愛人同埋愛自己。咁所以我同阿昌嘅關係，一路即係佢會由細到大見到我成日錫阿昌啦，阿昌成日錫我啦，我哋成日擁抱啦。我哋除咗擁抱天仔之外，我同阿昌自己都會成日擁抱嘅。咁阿天仔睇過無數呢啲嘅畫面，同埋見到阿昌點樣尊重我點樣尊重阿昌，見到我哋嘅相處，其實係直接令到我哋同天仔嘅關係都好好，因為佢從我同阿昌嘅相處當中，呢個榜樣當中，佢學識點樣去愛其他人，點樣去尊重人，同埋點樣對待其他人。咁所以呢個第10個都係好重要，好似冇直接關係對親子關係，但係其實係我覺得係有一個好直接嘅關係，係啦，就係父母彼此之間嘅嗰種愛同埋尊重，係啊，亦都係會令到小朋友學識點樣去同人相處，咁變咗佢都會識得去尊重佢嘅父母，同埋去愛佢父母咯。咁連帶住亦都係我哋點樣對小朋友，佢就會點樣對我哋咯。咁譬如啦，好多時接觸啲學生啦，Hello Cherry， Cherry 話感謝你送出嘅正能量，唔使客氣。算唔算好正能量啊？我都唔知。今日呢啲日子其實個情緒係比較差啲嘅，係咯，我都唔算好正能量，我覺得而家其實個人有少少耷耷地。咁係啊，但係都多謝你。如果你接收到我有正能量送到出嚟，我好開心咯。咁係啦，咁其實我頭先講話即係我好多學生啦，咁多年幾千個啦。咁有陣時咧，譬如個學生講粗口咁樣啦，又或者係喺個組裏面，或者對住我嘅時候好冇禮貌啊，或者係啲態度好憤怒，好多嘅憤怒啊，或者直接鬧粗口咁樣。其實唔多唔少都會估計到佢喺屋企入邊可能都會有呢個對待咯。咁有陣時真係好真實地，當課後接觸佢嘅家長嘅時候，其實佢嘅家長都係充滿好多憤怒，同埋可能有陣時唔小心都會掟咗一兩句粗口出嚟咁樣樣。咁又或者喺我面前都忍唔住對佢嘅仔女個態度係好唔尊重咁樣啦。咁所以咧，其實如果想同青少年嘅仔女即係個關係好咧，其實自己真係一面鏡子咯。你點樣對佢，佢就會點樣對你咯。所以點解天仔會咁愛錫我，同埋咁愛錫爸爸？其實調翻轉係因為一面鏡子，係因為我哋好愛錫佢，好尊重佢，對佢好好，所以佢好自然就係會一面鏡子咁樣去 reflect 翻，係會咁樣去彼此去對待咯。咁海龜入咗嚟喎，海龜 Hello，Fiona 係咪 Fiona？係啊 Fiona Ling， 你已經做得好好，多謝你嘅讚賞。係，我都講真，我都冇得再做得好啲啦，暫時都。雖然我每一日都反省去改善自己做媽媽嗰個技巧或者態度啦，即係去養育天仔。但係我點解話我冇得再做得最好？因為其實我已經真係好盡力咯，即係由天仔喺我肚開始。特別係佢出世 Day 1開始至到而家13歲幾，其實我真係每一日都好努力咁樣去做一個好嘅媽媽，將最好嘅嘢俾佢。所以Fiona 話我已經做得好好，都係㗎，因為我都唔可以再做得更加好，我已經做得最好㗎啦。對我嚟講，雖然我都仲係好多嘢要去改善啦。譬如我9型裡面我係4號啦，即係情緒非常之主導嘅人嚟嘅。咁所以我都會覺得我情緒嗰方面咧，如果我情緒唔好嘅時候咧，其實都會係影響咗天仔咯。咁我覺得呢啲方面咧係我最需要去學習嘅方向嚟嘅，係啦。咁逆流
唔好講逆流啊！阿海龜就話呢一點望落唔關事，但其實超重要。相愛嘅父母，孩子內裏會更全面，係啦。所以我同海龜嘅價值觀真係好相似嘅，係啊，好同意。Iris，hello， 好 Victor 你好 ，hello。跟住我認得你呢個名啊，但我一直都唔識讀你呢個名 Mylene 方。係啊，你叫我加油，我會啊。Hello Natalie， 天仔會唔會出嚟見下大家啊？天天你出唔出嚟見下大家喎？不用了姐姐。佢話不用了姐姐。咁始終佢都係青春期嘅小朋友嘅青年啊。係，多謝 Victor 啦。Victor 話努力，同時唔好逼得自己太緊，係咯。Victor 講啱啊，我都係其中一個又係優點又係缺點嘅嘢，就係好容易 push 自己係好想做得更加好嘅，各方面都係。咁逼得太緊嘅時候，個人就會好 tense，然之後啲情緒就會可能會受到影響。所以我都係要學習阿昌嗰種。阿昌係一個好隨遇而安、好平穩嘅人嚟嘅，所以我都要。天仔都係嘅，天仔都係一個比較好 calm 同埋好情緒好平穩嘅人嚟。我都係向佢兩父子去學習緊咯。Juliet 話相信天仔感受到你對佢嘅愛同關心，係嘅，一定係。佢每一日都同我講好多次愛我嘅，到而家咁大個都係，即係而家13歲，佢都成日攬我同埋錫我嘅，到而家都係。同埋會成日會 care 住我嘅感受咯，佢連啲好 minor 好細嘅嘢佢都會 care，即係譬如咩咧？譬如食某樣嘢咁樣一齊出街食嘢，佢知我想食咩，佢通常會就晒我，成日都會話冇所謂咁樣咯。係啊，譬如有陣時我入咗浴室沖涼咁樣，有陣時沖下凍需要閂抽氣，咁我哋個浴室入邊冇得閂嘅，要喺出邊閂嘅。咁天仔間唔中就會走嚟門口問我使唔使幫你熄抽氣啊？咁樣好細心啊，佢好細心，即係佢咁有愛咁細心咧。咁天生個 genes 都會啦，我相信善良嘅家族係會生善良嘅小朋友，都真係嘅。即係如果即係外國都有啲 study，其實即係可能有啲 genes 係真係會係令到一個人做咗罪犯咁樣咯。咁係咯，個 genes 會有影響，但係我相信後天係好緊要嘅，即係因為天仔係不斷係被我同阿昌好細心同埋好溫柔嘅對待，好 care 佢嘅感受。好大小佢嘅需要，我哋都好 care，所以佢好似頭先講一面鏡子咁樣，都會係 reflect 翻出嚟，佢都會係咁細心咁樣去 care 我同埋阿昌咯，即係阿昌仲喺度嘅時候。咁Rachel 都係4號，係啊，其實4號又係一樣好好嘅嘢，就係好明白人嘅感受。Mylene 我真係唔識讀。佢話你俾咗我們媽媽做媽媽嘅榜樣，多謝你咁樣去回應我，即係我覺得好被肯定，同埋我覺得好有價值咯。即係我成日都諗我仲喺呢個世界上生存緊，冇病冇死，都總有一啲嘢要去貢獻，即係要去做係有原因咯，即係我嘅生命仲喺度係有原因，同埋上個直播我都有講過，我由17歲開始我就好希望我生命係可以貢獻，係可以燃燒自己照亮他人，同埋我知道我17歲開始知道自己喺呢個世界上面嘅 position， 每個人都有佢嘅位置，即係每個人喺呢個世界上都有嘢需要去完成。我覺得我需要完成嘅嘢就係將一啲好嘅價值觀帶俾人，即係我係17歲開始知道自己係一個有影響力嘅人，所以我就好好善用我嘅影響力去將一啲好嘅嘢影響俾人咯，係啦。Ice 優話咁父母唔再相愛咁點算？我自己經歷過嘅。咁其中一方或者兩方再繼續盡力做好佢哋嘅榜樣咯。係啊，人生都係有好多唔完美嘅，就正如而家個昌死咗。其實青少年期男仔係好需要父親嘅榜樣嘅。
咁而家的確阿昌真係死咗，咁唯有我係留低嗰個，我就盡量做好我自己。但係我係代替唔到阿昌㗎嘛，因為我始終唔係一個爸爸，我係一個媽媽。咁喺呢條路上邊，我同天仔一齊去行咯，一齊去揾一啲嘢可以去幫到自己，幫到大家，繼續彼此相愛咯。即係喺不完美嘅裡面，就去做我哋可以做嘅嘢。呢個就係我嘅諗法。嘉怡話好好愛自己。係海龜話，我覺得父母唔再相愛，其實離婚後分別俾孩子自己最完整嘅愛會好過勉強一齊，絕對同意。呢個我絕對同意。我細個曾經要求過其中一個家長離婚嘅，我嗌佢添，我嗌佢可唔可以離婚，但係最後都冇嘅。咁係啦。咁海龜話因為好多唔見咗留言嘅，突然間揾翻啦，又唔見咗。算啦，我陣間見到先再去讀。OK， 阿 May 超問天仔係好暖男。喂，點解會我一線落去佢就會彈走晒嘅？啲電子嘢真係唔中意我，一掂喺我手咧就成日 run 得唔好。我揾翻嗰個位先。Fiona 問我用咩方法舒緩情緒啊？要對自己好啲。係啊，我不斷每一日都學緊對自己好啲啊。阿昌死之前，佢唯一一句俾我説話就係叫我要好好愛惜自己。我成日而家捉住佢呢句説話去對待自己咯。咁我點樣舒緩？我諗都有好多方法嘅。最主要，我上次個直播有講到嘅。咁其中一樣，我最近就係做運動咯。我覺得做運動係真係幾舒緩到嘅。另外就係揾啲適合嘅人去傾訴咯。但係注意係揾適合嘅人咯。如果揾唔適合嘅人呢，會越傾越覺得好大情緒。但係如果揾啲適合嘅人呢，就會傾咗係會好啲咯。係啊，咁阿 May 超話天仔係好暖男，係啊，超級暖男。我成日都講，你哋有冇留意我嘅留言？我成日都講呢。將來天仔個女朋友或者老婆呢，真係要超級多謝我同阿昌，因為我哋真係教導個仔係一個好識得去關心人，同埋去即係去有好多好嘅嘢，會係一個好好嘅老公咯。我哋覺得佢Rachel 話你係一本人肉正向教育教科書，哇！唔敢當。即係我其實係我覺得其實自己係幾負面嘅喎，所以我好多謝你，即係話我係正向教育教科書。係啊，即係因為我係4號嘅特質，即係我真係情緒主導得我好犀利。其實我真係好努力去學習去平衡咯。我仲有一個方法幫到自己嘅，即係我會揾一啲思維好好嘅朋友傾偈咯。佢哋嘅思維，即係一啲思維高嘅人，其實佢哋講嘅嘢好多時係我冇諗過，跟住會幫到我咯。係啦，Juliet 話將來天仔係暖男，會好受女仔歡迎啊！一定啊，我覺得。不過天仔好 I 嘅，即係 MBTI 裏面，所以天仔而家有冇睇我直播？天你有冇睇我直播啊？而家冇啊。跟住 YNN Hello， 由阿昌個事件之後一直有 follow 同埋隔空 support， 好多謝你啊！近排女兒嘅事都好煩惱，喊咗幾日，要揾方法咯。係啊，
天仔都有曾經做過一啲嘢令到我唔開心嘅。咁我當時咧我就自己即刻反思啦，同埋係都有揾阿海龜啊、阮姑娘啊，同埋而家教緊天仔寫 program 嗰個老師 Kelvin 去傾偈咯。咁同佢哋傾，即係同一啲適合嘅人傾完咧，又會好啲喎。咁所以你可以即係喊唔開心嘅時候揾啲適合嘅人傾。如果你身邊冇啲適合嘅家長朋友或者一啲導師嘅角色嘅人去傾咧，你可以 walk in 入一啲青少年服務中心，譬如信義會啊、路德會啊，我做過㗎呢兩個會都。咁譬如係仲有其他嘅會啦。咁你其實 walk in 入一啲青少年嘅中心，去到個櫃台嗰度話想揾當值社工傾偈呢，咁當值社工就會同你傾偈咯。因為我哋如果喺中心做嘅社工呢，其實每一節都會有當值社工嘅，咁所以你入到去揾社工傾偈就得。咁如果你唔想露面呢，你就可以打電話去一啲熱線嘅有社工接聽嘅嗰度去傾咯。即係譬如香港青年協會嘅關心一線啦，我都有喺嗰度做過。又或者明愛啊，即係其他嘅熱線呢，其實都可以去傾，咁你就會好啲，唔使咁慘一個人因為教仔女個煩惱去喊咁陰公咯，即係唔使咁慘一個人咁樣去喊咯。其實好多人可以同你傾下，又或者去學校揾學校社工啦，又或者係揾班主任可能會難啲，即係揾學校社工係啦。咁生命影響生命啊，喵啊，係啊。Gloria 話小朋友的確需要快樂嘅童年。跟住又唔知去邊，唔知線。天仔好幸福，係啊，佢真係好幸福㗎。我成日都講，如果阿昌冇死到，即係爸爸冇咁早死呢，我覺得天仔嘅人生啊，或者佢嘅童年係完美嘅，差唔多係去到，即係我會咁樣去講。咁所以天仔喺大概11歲嘅時候，佢曾經有一日一朝早起身，佢突然間同我講，好突然嘅，好似佢刷緊牙㗎。佢突然間走過嚟同我講，媽媽，我覺得咧，我一生人嘅運氣咧，用晒喺我可以有個咁好嘅爸爸同媽媽。嗰陣時阿昌都死咗，即係佢突然間有一日好有感而發咁樣講話，佢一生人嘅運氣用晒喺有個咁好嘅爸爸媽媽。係啊，佢都會咁講咯。係啊，嘉怡多謝你，我笑得好好睇，好親切啦，多謝。係跟住阿方話阿敏，雖然你而家唔係社工呢個崗位，但係你骨子裏嘅社工 DNA、社工嘅特質、社工嘅熱誠、社工要抱持嘅公義、對人嘅需要抱住高度嘅敏感，社工嘅心依然不變。係啊，多謝你嘅肯定，我都覺得係嘅。即係同埋我諗始終做咗咁多年社工，20幾年社工呢，即係嗰個血係流緊嗰樣嘢㗎啦，一路都係啊。同埋加上我17歲開始已經立志，嗰陣時都未讀社工啊，嗰陣時仲係中學生，好似 Form 7度，即係 even 嗰陣時未讀社工啦，未揀社工係，即係我已經係覺得係，燃燒自己去將好嘅嘢帶俾人係重要咯，跟住先至揀讀社工係咁樣咯。所以我頭先咪提到話，每個人喺呢個世界上都有一個 position 嘅，即係都有佢個位置、佢個崗位要做嘅嘢。其實你哋每一個都有，咁就係去揾呢個崗位咯。咁我17歲嘅時候已經揾到，所以我嘅骨子裏係流住呢種血嘅，咁都係令到我同天仔嘅關係即係好嘅，因為我本身係一個好有 heart，即係我對唔識嘅人都係好有 heart。咁何況我對自己個仔就更加，咁呢樣嘢都會影響住同阿天仔個關係好好咯。Hello Esther，Hello Iris， 講下原點學員啊，陣間有時間再講。Hello Jennifer， 你嚟咗啦，多謝你嚟支持。
Esther 話學校社工幫唔到手，只係間唔中打電話問下情況，好少接觸我個仔。其實都係真係好大，我冇做過駐校社工嘅，因為我同阿昌咁多年都係做 project 嘅社工，即係入學校帶 program、帶組、帶 camp、帶活動嗰啲嘅。咁我冇真係做一個駐校社工，不過我啲駐校同事我見到佢哋係辛苦嘅，有心嗰啲。唔計冇心嗰啲啦，即係有心嗰啲係好辛苦，因為你諗下一兩個社工對幾百個學生喎，即係其實啲時間唔夠分，同埋有一啲叫做係 urgent 啲嘅 case 啊，即係可能佢已經係自殺啊嘅邊緣啊，或者係要睇精神科啊，或者屋企有家暴嘅事件啦，或者有性侵嘅事件啦，或者係虐兒嘅事件啦，其實個排位係一定要排呢啲先嘅。係啊，咁變咗其實你都諗到一個社工一日返8個鐘啦，當如果唔 OT 嘅話，其實係好其實唔夠時間咯。所以如果你覺得學校社工咧，即係未必真係可將你個小朋友係排到好高，即係譬如 urgent case 咁樣咧，你可以真係揾多啲其他嘅資源嘅。咁我有一個資源可以去同大家 share 下，就係喺阿昌病之前 Poly 即係理工大學社工系嘅老師有揾過我去分享嘅，同一班 master 嘅社工學生分享嘅。咁咧我識咗呢個老師，佢叫 Danny 啦。咁佢介紹，因為好多網友不斷去問我一啲即係去求助啊。咁我其實幫唔到咁多，其實真係。咁阿 Danny 就俾咗一個 source 我咧，就係而家理工大學入邊咧有一啲免費輔導可以提供到嘅。咁但係佢哋有一個 requirement 咧，就係你會願意俾佢哋去拍低咯，係 for 啲教授去教翻啲學生咯，而輔導嗰啲咧係實習嘅學生嚟嘅。咁如果你哋唔介意拍低啦，去 for 教學用途啦，又唔介意佢係實習緊嘅，又唔介意教授會見到嘅，咁你就可以去申請呢個免費嘅輔導服務咯。咁另外就係我頭先有提過，可以打 hotline 啦，可以去青少年嘅中心 walk in 揾當值嘅社工啦。咁都有唔同嘅資源，睇下可唔可以幫到多啲。但係到最尾呢，即係最幫到嘅都係家長嘅。如果你問我，始終都係家長係最幫到，自己嘅改變同埋自己嘅反省同埋學習係最幫到嘅小朋友嘅。好，咁跟住 Kylie 問天天小學畢業後而家中學生活如何適應嗎？可能你冇 follow 我哋一段時間，因為天仔而家係退咗學，係 homeschool 緊嘅，係啦。咁阿 May 超問，好想知道在家學習係如何學習什麼？哇！呢度好難分享到咁多，你可以揾翻我有一本相簿咧，有一本相簿係自家教學咁樣homeschool， 全部都係以前我哋一直 homeschool 嗰啲嘅經歷嘅。咁同埋我 YouTube 頻道咧都有一個系列係講 homeschool 嘅，係啦。咁今晚就講唔到咁多，因為最主要都係分享點樣同青少年期嘅仔女可以有好嘅關係咁樣，係啦。咁仲有係講到扯到好遠添，唔好意思。跟住講到去應該係講到去第11樣，可以同青少年嘅仔女關係好咧，就係講好多，即係你講嘅説話要好注意係正向嘅説話咯。就算係一啲提醒或者係一啲嘅想教導下佢嘅，或者係責備下佢嘅説話，都係用一個正向嘅方式去講咯。即係例如我哋成日聽嗰啲即係鬧啊一啲過分啲，即係譬如鬧衰仔啊，或者係垃圾啊、廢物啊呢啲，就一定唔可以講啦。我諗嚟得呢個直播嘅家長們應該都唔會講呢啲説話噶啦。咁講即係一啲意見俾佢聽嘅時候，想教佢一啲嘅嘢嘅時候，要好注意係用一啲正面嘅方式去講咯，同埋要講多啲欣賞嘅説話咯。所有負面嘅説話盡量唔好出口，除非控制唔到，冇辦法啦。咁而控制唔到之後呢，就係第12樣啦，應該第12樣即係點樣去個親子關係好呢？就係要道歉咯。
即係因為我都有好多事係做得唔好嘅，即係可能我頭先我講啦，我係情緒主導嘅人，即係可能情緒唔好嘅時候咧，我就會啲語氣唔好啦，甚至乎講一啲係比較有怪責性嘅説話，咁我就會事後好快就會同天仔道歉咯。咁所以我哋個家庭係好習慣道歉嗰個文化嘅。天仔有陣時有啲嘢做得唔好，佢都會主動同我道歉嘅。咁我做得唔好呢，我一反省咗之後，我都會即刻同佢道歉。我覺得道歉係好重要咯，喺一個家庭同埋喺一個親子關係裡面。咁尤其是青少年嘅仔女呢，係我覺得比起小朋友更加需要。其實小朋友都需要家長嘅道歉嘅，如果做得唔好嘅時候。咁但係青少年嘅仔女呢，我覺得更加重要咯。Hello Angela，homeschooling 英國相對香港就普遍多啲，家長嘅投入真係好多，真係俾個叻你，多謝你。係咁係啦，道歉好緊要啦，即係做錯嘢嘅時候要道歉。我覺得係道歉係好贏到仔女個心嘅。係啊，佢哋真係會，就算佢唔識講出嚟，其實佢哋嘅心係好欣賞父母識得道歉咯。咁對個關係好有幫助咯。係。咁咧就係啦。咁我分享咧應該係差唔多係呢啲啦。係啦，如果做到以上嗰啲咧，就都已經應該同青少年嘅仔女應該冇好大嘅困難，應該個關係都會幾好噶啦。咁另外仲有就係仲有我唔會逼我個仔做一啲佢唔想做嘅嘢咯。係啊，咁尤其是喺學術上邊咧，佢從來咧我都係冇要求佢要點樣啦。即係首先我哋 homeschool 啦，以前咁 even 佢升咗 Form 1之後，因為爸爸死咗，所以就讀咗主流中學啦，讀咗年半咁退學啦。啱啱新年嗰陣時，咁呢年半咧，我係從來冇要求過佢要攞幾多分啊，或者要點樣，冇呢啲㗎。即係佢點就點咯，係啊。但係有陣時我都會鼓勵下佢嘅。即係都會鼓勵下佢，咦UT 啦喎，你溫唔溫下書啊咁樣。咁如果佢話溫或者唔溫咁樣，我都會覺得係俾翻佢自己決定咯。係啊，咁我覺得係如果唔去俾壓力佢去一定要追到某啲嘅，唔止成績上面㗎，即係唔止學術成績㗎，即係可能係做運動或者係彈琴咁樣嗰啲，即係興趣班嗰啲，其實好容易家長就會俾一個嘅要求，一個標準要去達到咁樣，好容易就會有呢樣嘅。即係 even 我都會有呢啲嘅，加上我係一個J 人啦。即係如果喺 MBTI 入邊，即係我係一個好有比較有計劃同埋係會追目標嘅人嚟嘅。我由細到大已經係呢啲人嚟嘅。咁所以咧，我仔嘅性格同我好相反嘅，即係咁我就會更加注意自己唔好將我嘅做法係擺喺佢身上咯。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好重要，係搞清楚自己同小朋友嘅性格。譬如我同天仔嘅性格咧係完全相反嘅，我係好外向啦，即係一大堆朋友咁樣啦。天仔係內向，同埋佢係中意獨處嘅。咁同埋我係做事好追目標啦。咁天仔個人就隨意啲嘅。我記得有一次咧，我輕輕咁樣俾個意見佢啦，即係因為我不斷去提自己咧，唔好將我自己嘅做人方法咧笠喺佢身上。呢樣嘢係阿昌死咗之後，我成日提自己，因為冇咗阿昌幫我平衡。咁我成日都會提自己咧，即係唔好將我標準笠落佢身上。我同佢性格係唔同，但係我有陣時會忍唔住嘅。有一次咧，我輕輕問過佢一句，我話天天啊，其實咧你都可以學下媽媽咧，好目標導向咁樣嘅喎。即係其實目標導向嘅好處咧，就係會有一啲成就嘅喎。咁樣即係我咁樣好輕輕咁樣同佢講啦。咁咧天仔講咗一番，我覺得好令我好反省嘅説話。佢就好輕鬆咁樣微微笑就同我講，我呢啲咁隨意嘅性格都幾好啊，患癌機會都少啲啊，你呢啲性格壓力大啊咁樣。佢當時就咁樣回應我啦。咁
我覺得佢係講得好有道理咯，即係其實大家嘅性格唔同啊嘛。咁我性格嘅好處就係追到啲獎啊，攞好多獎啊，由細到大，即係追到好多目標。但係個問題係，即係唔係個問題，個特質就係我就係會個人會大壓力咯，會俾好多壓力自己咯。咁啊，天仔講得好啱咯。咁而佢係好隨意嘅人。冇乜目標導向嘅，即係佢可能會唔係好重視要攞獎啊，或者追一啲成就嘅嘢。但係佢個人又，佢講一句，佢話我活得自在啊，佢咁樣講，即係佢活得自在同埋輕鬆啲、開心啲，各有各嘅好處咯，真係。所以我即係而家天仔大個咗，大概1年前開始，我教佢關於9型性格同埋 MBTI 嘅嘢，做埋 test 啊嗰啲，會同佢傾啦，同佢一齊睇一啲片啦，同佢一齊去分享一啲 case 咁樣啦。咁喺個過程入邊咧，其實係俾我同天仔咧都係更加清楚對方嘅性格，同埋我想教我仔喺呢個階段已經係學識去知道人有唔同嘅性格，同埋佢亦都會 practically 去觀察佢身邊嘅人係邊種性格，傾向邊種性格啊，咁了解佢自己嘅特質啊，同埋了解媽媽嘅特質啊。其實呢啲嘢係對做人作為一個人係好重要咯，好有價值咯，即係對佢一生受用咯，係啊。咁我而家係教緊佢呢啲嘢嘅其中一部分。咁 VY 話謝你的分享，很多反思，好好啊，咁就好啦，即係我覺得好有價值。天仔好叻啊，佢唔使叻咯，我成日都係咁樣，好多網友讚佢叻，我好多謝你哋，但係我成日都覺得我唔係要佢叻咯，最主要個目標。咁佢叻，佢啲學習能力好，佢嘅思維好，我係好開心同埋好欣賞嘅。但係我最主要個目標唔係要佢叻咯，我最主要想佢做返自己，佢活得開心同埋健康，呢啲係最重要嘅。做個好人咁就夠啦，係啦。咁佢有一啲範疇係叻嘅，咁我係開心啦，戥佢開心，我做媽媽都開心。不過呢個唔係最主要嘅目標咯。係啦，即係講開有講咁樣，係咁。阿蔡永坤就話天仔叻仔有 point， 係啊，佢諗嘢好有 point 㗎，即係佢嘅思維，佢自己上網做過嗰啲咩內在精神年齡咧，佢係21歲㗎。咁同埋佢係同我傾偈嘅過程，我覺得佢有好多嘅思維同埋反思，佢啲 point 咧都真係超過咗13歲嘅。咁但係我哋冇特別培養佢呢樣嘢嘅，只不過就係用頭先以上分享咁多嘅同佢相處嘅方式，跟住同埋喺自主嘅教育裏面都係好緊要嘅，即係佢由細到大都係自主自己主導自己要學啲乜嘢，冇乜經過俾人強制要去學啲乜嘢，佢變咗佢會有好多嘅諗法咯，同埋佢細個玩得好夠咯，即係去玩溪水啊、玩森林啊、去遊樂場啊，同埋玩好多唔同嘢，玩得好夠嘅小朋友嘅思維係會 sharp，即係會 sharp 醒啲嘅，即係相對，因為華德福教育講7歲之前玩得夠咧，其實係即係唔包括電子產品喎，即係玩得夠，用雙手用得夠咧，其實佢個腦神經就會生長。咁腦神經生長得好咧，其實就對佢將來成個人生嘅各方面嘅學習能力都會有好大嘅幫助。所以佢7歲之前，我真係帶佢玩好多，去森林係去得好多嘅，即係玩大自然嘅嘢玩得好多，同埋俾佢動手做煮餸啊、猜麵團啊，用手做唔同嘅嘢啊、砌嘢啊，即係用雙手用得好多，所以佢嘅我相信佢而家嘅學習能力同佢細個玩得好足夠係好有關嘅。咁咧就係啦。Hello 阿 Sa， 社工媽媽加油，一入 Facebook 睇到你，而家直播中真係有緣。Hello， 多謝你。Annie 話好認同你做媽媽嘅想法，只希望子女健康快樂做好人就好足夠啦，係啦。咁當然都要生活到啦，呢樣都緊要嘅。所以咧就因為我讀咗一個兒童財商嘅導師課程啦，咁我一路由細到大都有教阿天天關於理財嘅知識嘅。咁讀咗兒童財商之後咧，就知道咗原來
13歲要開始學股票，咁所以咧我就教咗天仔股票啦。佢而家都睇緊啲大人 level 嘅股票書嘅。咁喺呢個過程入邊咧，其實除咗健康快樂都係要生活到嘅，尤其是我仔係獨生仔，係啦，咁爸爸又過身，咁所以咧我要培養佢理財嘅能力啊，同埋揾錢嘅能力都係重要嘅，係啊，都係重要嘅，慢慢去平衡咯。咁天仔有冇讀過自然學校？有，爸爸死咗之後，因為我兼顧唔到 homeschool 嘛，咁所以就6年班咯，即係爸爸暑假過身，咁跟住就嗰個暑假之後嘅9月就入咗自然學校插咗讀咗6年班1年。森林玩咩啊？玩溪水啦，玩溪水可以玩成幾粒鐘噶。咁跟住玩樹葉啦，玩樹枝啦，跑嚟跑去啦，同啲小朋友野餐啦呢啲咯，係啦。股票書，哇，完全係脫離咗我今晚分享嘅嘢。股票書我哋睇，阿天仔而家係睇緊工程，係啦，工程嘅書。你去書局就有好多呢啲工程嘅書。阿卡昌問可以分享下點樣道歉嗎？認真啦。首先譬如我舉個例子啦，即係我某一次情緒好差，咁跟住同佢講説話重語氣咗。咁不過我哋屋企冇嗰啲，你喺街邊見到嗰啲大聲鬧嗰啲，唔會有呢啲嘅。即係我嗰啲重語氣咧，對我同阿天仔嚟講係重，但係我諗對於其他人嚟講，可能覺得冇乜嘢㗎咋。係啊，即係因為我哋係真係即係真係好重視講説話要溫柔呢樣嘢啦。咁所以偶然我語氣重咗，其實都唔係好過分嘅。如果以客觀嚟講，咁我偶然我嘅語氣重咗呢，咁我就會反思咗啦，然之後冷靜咗啦，即係覺得自己錯咗啲咩，咁跟住我會點樣開始去道歉呢？我首先就會同天仔講，譬如我當佢打緊機話睇緊電視睇緊嘢啦，咁我就會話天仔媽媽阻唔阻你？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咁樣，咁通常佢都會話 OK 啊咁，又或者佢打開個局呢，即係要打埋先咁樣，如果唔係就會死或者輸咧，咁就佢就會話我打埋呢局先，咁我就等佢啦。咁如果佢即時可以嘅，咁就開始嗰個對話啦。咁然之後我就同佢講翻，天仔頭先咧，媽媽咧個語氣好重，同埋我都發現自己情緒唔係好好，所以我頭先用咗一啲好唔好嘅語氣，好重嘅語氣去同你講嘢，可能會傷害咗你。媽媽好想同你講翻對唔住，好對唔住，我頭先用咁樣説話去同你説話，去傷害咗你。咁通常咧，天仔都會話唔緊要嘅，冇嘢咁樣。佢通常會講呢啲嘅，然之後拍下我唔使擔心啦，我 OK 喎咁樣。佢通常會咁樣答嘅，好多次都係啦。咁然之後我都會同佢講，無論你覺得 OK。或者接納媽媽或者點都好，我都係好想同你講，我頭先咁樣同你講嘢傷害咗你，我好對唔住。媽媽其實真係好愛你，其實我好唔想用啲咁重嘅語氣同你講嘢。我會下次會管理自己情緒，會管理得更加好。你俾機會我可以再做得好啲啦咁天仔都係話唔緊要㗎，冇嘢啊，媽媽你唔開心我明白。佢通常會講呢啲咯，我都道歉過好多次㗎啦，其實都因為我情緒主導啊嘛，咁有陣時真係偶然都真係會語氣重咁樣咯。咁但係真係唔係嗰啲你喺街見到嗰啲擘大喉嚨鬧嗰啲，唔係嗰啲，只不過係惡啲咁樣咯。係啊，但係喺我標準裏面已經係唔 OK 㗎啦。咁需要道歉㗎啦，咁係咯，大概咁樣咯，唔知示唔示範到俾你睇。係，咁我最緊要真誠咁樣去道歉。好 ，Tracy Cole，Hello， 問有冇重播？啱啱入嚟，唔使重播㗎，因為咧直播完之後咧就一路就會出現喺我 Facebook 嗰度。不過而家 Facebook 有樣好怪嘅嘢咧，就係直播咧只會 keep 30日咯。30日之後咧，佢就會自動 delete 我哋啲直播咁樣咯。咁但係我會擺落 YouTube 嘅 YouTube 就唔會有人，即係 YouTube 唔會無啦啦好似 Facebook 咁樣 delete 人哋啲直播。咁你就可以去YouTube 嗰度睇咯。如果呢度 delete 咗之後，
Juliet 問係外國嘅森林定香港？我介紹下香港有個叫松仔園嘅地方，係我哋勁去嘅嗰陣時，大埔松仔園係啊，可以研究下，同埋可以抄翻我相簿嗰啲相睇。係啦，Cindy Ho 阿敏表達得好好喎，多謝。係啊，道歉我都幾識得道歉㗎，我個人都係啊，不過都係學習翻嚟嘅。係咁啊。Fiona 話好後悔7歲之前小肌肉訓練得唔夠，已經有做感統訓練，但係喺屋企做得唔多。我都認同阿仔嘅腦部神經發展比較弱，唔緊要啦，即係人生冇完美嘅。我想講下呢，用我做一個例子，可能好安慰到你。我7歲之前呢，係淨係韞喺屋企嘅，我媽話我，所以我咪咁論盡咯，成日打爛嘢，我覺得有關係嘅。即係啲協調嗰啲能力，成日打爛嘢同埋倒瀉嘢。咁咧，我7歲之前淨係喺屋企嘅啫，連梳化都唔俾跳嘅，齋坐。咁咧就，但係我而家學習能力都 OK 啊！你哋睇我係咪都？即係我講嘢，同埋我再講多樣嘢俾你聽，你會好有希望嘅。我媽話我2歲半之前係一個語音都冇嘅，即係連哦呢啲咧都冇㗎，靜嘅。即係我媽話我2歲半之前係靜嘅，一個音都冇㗎，所以佢好驚啦，佢以為我啞啦，跟住就帶我去睇醫生啦。咁咧又檢查咗之後，條脷根又喺度喎，又唔係黐脷根定乜嘢喎，係冇問題㗎喎。咁後尾咧，我媽話咧好神奇地有一日，突然之間咧，我就哇咁樣去講嘢咯，即係講到好似普通人咁樣啊，已經。即係之前係一粒音都冇，但係突然間有一日就成堆嘢咁樣講出嚟咁啊！咁我個例子係特殊啲嘅，不過我就想講呢，其實我嘅童年都好多缺失嘅。如果你 follow 得我耐，除咗我7歲之前完全冇得出去玩，只係漚喺屋企，連梳化都唔俾跳，同埋2歲半之前係一粒音都發唔出，然之後有而家咁樣啦。咁你哋覺得我講嘢都 OK 啦，係咪啊？我有個同事同我講話我有睇你直播上次，點解你可以連續咁樣講嘢講個幾鐘都得嘅咁樣？係啊，咁同埋我學習能力都 OK 㗎，而家都。所以阿 Fiona，我希望我個例子可以安慰到你啦。我頭先講嗰啲係一個最理想嘅做法，咁但係當真係唔理想嘅時候，後天可以做啲咩就繼續做咯。係啦，阿海龜話松仔園超正，推介得好，係我喺香港最中意嘅自然活動地點。一上斜路已經覺得空氣明顯唔同，係啊，係好正㗎。咁係啦 ，Fiona 話仔13歲咪難追啲，盡量咯，係啊，做運動咯。即係我應該係6年班開始勁打羽毛球嘅，跟住Form 1入咗校隊啦，之後大啲就打籃球，打咗7年。有段時間打埋 tennis 嘅，咁我覺得好多嘅運動量入邊都幫到我啲協調好多嘅。咁Juliet 話同阿敏有啲似，屋企人話4歲先講嘢，阿媽都好擔心佢係係咯，即係其實係即係個個都有自己嘅故事咯，即係其實係可以後天可以再做幾多就做咯，係啊，過咗去嗰啲就追唔返㗎啦。咁阿 Sa 話阿敏一直好欣賞你同天天能夠成為最好嘅朋友。我一直都有諗過生小朋友，但係原生家庭同媽咪關係麻麻，好驚自己有小朋友之後自己會係做咗最憎嗰種人，可以點樣避免？可以聽多啲原生家庭嘅影片啦。我好推介自在社周華山博士，你去 YouTube 嗰度 search 啦，自在社原生家庭咁樣，咁你就會聽到好多原生家庭嘅嘢，點樣影響一個人。咁你喺聽個過程入邊，你了解咗更加多原生家庭點樣影響你呢？其實就會幫到你去避免重複嗰啲嘢咯。同埋我好欣賞你嘅一樣嘢，因為你有一個警覺性，有個 awareness 咧，唔想重複咁樣嘅狀況喺自己將來小朋友嗰度，其實已經係係一個好好嘅狀態嚟㗎啦。呢個係啊，我同阿昌都係因為好 aware 呢樣嘢，所以我覺得我哋都冇乜點樣重複上一代嘅對待我哋嘅嘢喺天仔身上咯。係啊，加油！睇多啲書咯，睇多啲原生家庭嘅書，聽多啲關於原生家庭嘅影片。係啊，Fiona，你説話真係好有條理。
多謝，我都覺得我係㗎。係啊，我細佬曾經 comment 過我一句説話，就係佢話我係佢人生入邊其中兩個嘅其中一個啦，即係其中兩個人入邊嘅係點講啊？即係其中最排第一二講嘢最叻嘅人咯，即係我細佬曾經咁樣講過。好，咁阿喵撈問學校會唔會對天仔有要求交功課、考試、測驗分數？佢讀1年半主流學校嘅經歷裏邊，我哋好感恩揾到一間好好嘅學校咯，即係所有嘢都可以同學校溝通嘅。咁交功課啊，或者各樣嗰啲嘢呢，出席率啊，學校都係俾到好多空間我哋，所以我哋就冇乜呢方面嘅壓力嘅。咁同埋由於天仔12歲之前都主要 homeschool 啦，咁其實佢鍛鍊咗一啲好好嘅思維能力呢，佢唔使點樣溫書，唔使點樣做功課，就個考試成績都唔錯咯。係啊，有一啲科目係即係都去到好前嘅咁樣咯。好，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差唔多到呢度啦。分享咗個半鐘啦，差唔多。好，Juliet 問我係咪有專登訓練自己點樣講嘢？唔係啊，我冇做過呢啲訓練㗎。不過，我細個時候，我媽曾經揶揄過我，因為駁嘴駁舌，跟住就話你大個做律師啦，唔做律師就教書啦，即係其實係一種揶揄嚟嘅。所以呢。我唔知點解我2歲半之前唔講嘢，唔知嚇親定咩啦。因為我家庭背景比較複雜嘅，即係會見過好多冇人見過嘅嘢嘅。咁我唔知可能天生啩，即係因為我細個我媽已經揶揄我走去做律師或者教書咁樣。咁結果2樣都冇做到，走咗去做社工，都係要靠把口揾食。跟住而家轉咗行做保險，都係要講嘢多咯。係啊，係感謝我分享，唔使客氣。我講嘅嘢有啟發性，好啊，感恩。好啦，咁今日呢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好希望我講嘅嘢對大家有價值啦。哦，Kylie 問天天點解最後退學？之前有詳細寫到嘅，你可以睇翻啲 post 啊，不過我都簡短分享。係因為佢覺得學校學啲嘢真係好冇意思咯，係啦。我記得有一次佢最大情緒嘅就係背緊但願人長久，千里共嬋娟咁樣。咁咧我就好中意呢啲嘅，我讀書嗰陣時，我覺得好浪漫同埋好好聽咁樣嘅，即係但願人長久，即係啲詩啊。咁但係天仔咧就係好唔中意嘅，然之後佢好猛咁樣同我劈本書咁樣啦，跟住就同我講話，點解而家呢個年代仲要背呢啲嚟做乜嘢啊？我又唔係對呢啲詩有興趣。而家 AI 年代啊，大佬背呢啲做咩啊？咁樣即係佢好猛震咁樣。咁所以對佢嚟講，即係佢覺得學緊一啲冇意義嘅嘢呢，其實係好個情緒上面覺得係好唔開心，係有憤怒喺裡面嘅。咁我亦都聽過唔少嘅學生同我講同一番説話嘅，其實都係啊。咁呢個係最主要嘅原因咯。係咁多謝 Sarah 啦，多謝我今日嘅分享。今晚好好瞓一覺，希望啦。呢啲日子通常都瞓得唔好嘅，係啊。但係好多謝大家今晚嚟直播嗰度同我一齊啦，因為係咯，即係結婚週年呢啲日子，可以同大家一齊咁樣傾下偈，喺直播嗰度分享下啲希望我覺得有價值嘅嘢，同埋大家嘅留言，好似同我傾，好多人一次過咁樣去同我傾偈，一齊傾偈，我覺得都係幫到我咯，所以都彼此祝福啦，即係我嘅分享，希望祝福到大家，而大家今晚喺度嘅留言同埋一齊咁樣傾偈，其實都會陪咗我，同埋即係幫到我咯，係啊。好啦，咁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關於原點學園呢，咁我之後再會同大家分享更加多嘅。
好，答埋 Tracy 嘅問題啦，點樣可以幫到小朋友揾到佢興趣，俾佢試咯。同埋係俾佢主導咯。基本上，如果你俾空間佢去揾佢興趣，唔逼佢做啲乜嘢呢，其實佢就會揾到佢興趣㗎啦。咁天仔由細到大出現過好多唔同時段好濃厚嘅興趣嘅，即係譬如有段時間佢好沉迷畫迷宮嘅，畫迷宮畫咗都好幾個月，每一日淨係喺度畫迷宮，自己設計迷宮咯。咁佢畫迷宮嗰個過程呢，其實係令到佢操練咗寫字嗰個動作嘅，其實會係啦。咁有段時間好沉迷砌高達啦，都係砌咗差唔多半年都有，日日喺度砌高達。有段時間好沉迷玩桌遊啦，有段時間好沉迷玩運動類嘅嘢，譬如踢波啊、打籃球啊、打羽毛球呢啲啦。咁有段時間呢，係好中意去遊樂場啦，一日去5-6個鐘咁樣嘅，係啦。Natalie 問我呢排喊咗幾多次啊？呢個禮拜4次到啦，係我都冇數啊，大概咯，係啊。不過大家放心啦，都比起頭1-2年喊少咗好多噶啦，係啊，即係唔係話喊唔啱。喊係啱嘅，即係喊眼淚其實係排毒嘅，我覺得，即係有情緒就係要俾佢排出嚟咯。反而屈喺個心呢，就好似一個垃圾桶擺咗好多垃圾，你冚住個蓋，佢會嘔臭，跟住有一日就會可能爆咗一啲身體嘅病或者情緒嘅病出嚟咯。咁喊啊，或者同人傾訴，或者一啲舒緩嘅方法，係令到個情緒垃圾桶可以清下佢，就唔會長遠對自己咁大影響咯。喊係好嘅，但係我話喊少咗，大家放心啦，係因為即係我而家係適應咗，而家冇咗阿昌嘅生活，嗰個適應係多咗嘅，即係個痛苦都係喺度嘅，不過就越嚟越習慣同個與痛共存咯，即係好似痛症嗰啲呢。有啲人嘅痛症咪醫唔到嘅，用咗好多方法都，咁佢唯有就係學習點樣同呢種痛楚去生活咁樣咯。我而家類似咁樣嘅，不過唔係身體嘅痛咯，即係情緒同埋心靈嘅痛。而家慢慢係開始習慣咗一個人孤零零啊，或者講得正面啲，習慣咗獨處一個人咁樣咯，係啊，咁所以大家就唔使擔心。好，咁同大家講到呢度啦，拜拜啦，祝福大家，希望大家同青少年嘅仔女嘅關係可以好好，好似我同天仔咁好啦，拜拜。